有天喎，哇！出邊得幾多？出邊得4度。睇多次呢個遠景先，呢個係幾靚嘅酒店。我覺得最靚就係呢個位啦，去成間酒店。不過我啱啱我間房咧射落嚟咧，就射唔晒呢個位。哦，咁樣樣 ，OK， 即係走就咁擺低就得啦。OK，check out 完畢。呢個先，因為頭先喺房裏邊 feel 咧，就唔係好 feel 到個出邊嘅溫度 OK 嘅，而家應該都有10度8度嘅。近近地幾分鐘上去，又係起步上去水壩睇下先。啱啱到咗一個即係好近酒店嘅一個水壩啦。哦，咁啱啱頭先個叔叔同我講啦，就係佢話放流鐘，咁佢應該佢係咪放即係準備會放水落去？但係我頭先問佢咩時間放啊嘛，跟住同鴨講唔知噏緊咩，咁我唔知佢而家，而家係放緊，咁但係佢個水流咧就唔算好勁。咁啊，未去到話呢度好澎湃咁樣衝落去咯。我見到下面有水嘅，不過放緊嘅。即係佢呢度呢一節咧，總數有勁多喎呢啲水壩。呢度係應該係屬於低層嗰個水壩嚟嘅，即係呢度一路上去，沿住上，其實都仲有好幾個水壩。呢個就係啱啱喺我大概而家喺中間咯，下面都仲有嘅原來。一陣去前面望一望，咁我就向下走啦，因為今日路程都頗遠。如果繼續咁樣向上走咧，今日有排都走唔晒。好，啱啱拍低咗呢個位置，應該叫川字水壩。咁我見咧，頭先我度揸過嚟啦，咁就由嗰邊都有好多車喺度擺緊，擺到過嚟呢邊。咁啊，我見可能呢個都係一個，我見呢度都係本地人過嚟多，咁可能係本地人呢度啲都係一個景點，真係幾靚嘅。其實呢度望出去。頭先喺度揸車嚟，我覺得前邊位仲靚啲，佢個倒影啱啱成個湖咁樣樣，水塘咁樣，佢嗰個反射好正。睇完呢個水壩，咁啊碌去下一站。
好，咁又喺琴晚買宵夜嗰間柯神就買咗早餐啦，買杯啡，買個包。講起咖啡，我琴晚瞓唔着覺，應該咧就係琴日喺伊呂波嗰度買嗰杯咖啡，太濃啦！屌佢黐下線，佢係濃到我都覺得苦，跟住之後咧就琴晚哇碌嚟碌去都瞓唔到覺，街好似成晚瞓咗一陣間咁樣樣。不過好彩平時訓練有素，都成日慣咗唔夠瞓，所以應該影響唔算太大。哦，呢啲好舒服啊！即係呢度咁樣揸咧，唔使話揸得好快，但都咁樣睇風景都已經睇翻。所以點解一定要租開篷車咧？即係雖則我自己係真係中意 MX-5啊，咁但係即係開篷咧睇風景嗰個感覺咧係完全兩回事，同即係揸翻普通有頂硬頂嗰種。所以未試過揸開篷車啊！自駕日本嘅朋友真心推薦，真係翻唔到轉頭咧。我呢次都算係呢一度日光市嘅旅遊區咯，旅遊區域咯。呢條橋OK。咁今次不是重點行程啦，我同埋今日個行程主要都係下一個景點赤城同埋再之後嘅秋名山。我費事蹉跎太多時間喺度，因為呢條嘢過去赤城都要差唔多2個鐘。多轉都揸咗1個鐘頭，但係咧都仲有差唔多1個鐘先到。Enjoy。好，啱啱經過一個赤城山嘅牌，咁啊啱啱而家正式進入赤城山山腳。咁但係咧，平時即係以前細個打 BG3、BG4 嗰時咧，嗰段咧就係喺另外一邊嘅，係啦。咁我而家兜過去，咁就都要啲時間。呢度兜到嗰邊都要差唔多1個鐘，所以唔緊要，繼續慢慢享受下呢段山路。即係不得不説咧 ，MX-5 真係一架好操控嘅車。好啦，揸咗成差唔多2個鐘頭車，咁啊到咗赤城山呢個頭先啱啱嗰個山赤城山嘅湖啦，跟住而家我呢度咧就係赤城山嘅神社，入去望下先。不過其實頭先咧揸咁耐咧，即係如果其他地方揸2個鐘咧，應該會好眼瞓。呢度又即係比琴日我去嗰個伊呂波嗰邊個湖，唔記得咗叫咩名。嗰個湖就多啲遊客啲咯，呢邊咧就相對清靜啲，因為可能真係極度偏僻。正常嚟講都係咯，啲遊客都應該唔會走到過嚟呢邊嘅赤城山。呢度對面有一條嗰條紅色嘅橋都幾靚。咁啱啱離開呢個
赤城山嘅神社啊。咁啊，正式而家落去嗰條路咧，幾分鐘應該就到打機嗰條賽道嘅起步點喎。Let's go！ 好，咁呢度咧正式開始咧就係赤城平時打機嗰條山路啦，嗰條賽道啦。我以前打機咧係最多係打呢條路，反而秋名山咧，反而我就唔係話打得咁多，因為我覺得呢條爽啲啊。我覺得呢條路爽啲啊，所以就我好中意打呢條路。但係咧，而家整晒啲波浪喺度咧，唔俾你快，其實佢就係知你啲人咧會過嚟呢度特登揸快車。嗰陣時打機呢度隻彎拉行手掣衝落去。哇！嚟到呢節咧就多翻車啲。頭先赤城另外一邊嗰邊咧係冇咁多車嘅，反而嗰邊係真係爽啲嘅。即係嗰條雖然唔係以前打機嘅路，但係反而可以爽住去。所以呢度幾分鐘落到底，走多個來回先，一陣間唔得咁樣唔得爽。不過唔緊要，因為呢段咧個GoPro掛得比較高，想睇晒全條山路景，所以其實都變相唔可以開得咁快。開得太快咧，支嘢咁高就好容易會跌咗落嚟。所以唔緊要，行咗一轉先。一陣間上嚟 set 個 GoPro 喺第二個位，咁我可以揸快少少。頭先嗰個落嚟個路段咧，實在有架車頂住，頂得太耐。咁我而家走上去，走多一個圈 ，set 翻個GoPro set 翻好啲，咁就可以揸翻快少少啦。哦！而家上坡路段 ，OK。佢好似有 traction control 喎，唔俾你甩。有啲推頭啊，要踩快啲，等佢個尾走啲先，個尾唔夠走嘅都係。反而係推頭 ，OK。OK， 又係有慢車，咁又睇下佢一陣間會唔會行開咧？ OK， 又可以繼續。係啊，佢 lock 咗啊！佢唔俾佢線緊，佢唔俾繼續。唔俾繼續個喎，有冇得解咗佢㗎？咁嗰時打機咧，其實上下坡都有玩嘅。咁當然下坡係爽啲啦，係啦。咁一陣間走多轉，上到頂之後就直接走翻落，走下坡路段，走多轉就直接撇啦。
而家1點零鐘，跟住就再去下一個景點啦。今日嘅目標就係要行完以前走得最多，未考牌之前揸得最多嘅山路赤城呢段山路之外呢，就係呢個頭文字 D 拓海主場秋名山啊！我哋啱啱後面有架車，趁住佢咩出嚟之前呢，嗱嗱聲避開咗佢先。如果唔係一間我頂撚住我，嗰個麻煩啊！好。波浪波浪波浪，咻咻咻咻。落嚟個尾走係開心少少嘅，佢俾翻多少少動力可以走得到。三波灣。打機頭先嗰隻咧係佢冇風側邊嗰度咧，可以直接 shortcut cut 埋去。好憎呢啲波浪啊！
直接離開啦呢度。呢度咧就係平時落嚟衝線位啦。呢個彎啱啱呢段都爽啦，起碼冇車阻冇車成，可以揸快少少。律明山就其實係即係頭文字 D 動畫裏邊嘅秋名山，因為佢冇用到真名嘅。咁啊，呢度係第一站嘅打卡點啦，一定要嚟啦！呢個位就係有晒動畫裏邊嘅最經典嗰幾部車啦。豆腐佬嘅 E86。伊香保人形自動車館前邊啊！哦，見到啦，呢度豆腐佬，喂，豆腐佬點啊？電油佬呢啲係咩啊？即係嗰個86個車牌啦，有啲貼紙啦。佢裏邊好似仲有嗰個電影場景裏邊嗰個，即係嗰個藤原豆腐店嗰個招牌。嚇得我頭先黑掹掹，我以為冇開。一個人大人就1300円，1300円就一個啦。跟住之後就送埋個唔知乜鬼嘢，有個牌仔咁樣樣。佢呢度咧就唔係淨係頭文字啲嗰個啲，即係唔係淨係頭文字啲嘅主題啦。其實佢係本身呢個係一個叫咩人形自動車館，即係佢就之後就將啲嘢擺咗落去呢度咁咯，將嗰啲嘢就擺咗入去呢一間展覽館咁樣。佢呢度就模擬一啲舊式士多嗰啲咯。其實佢買啲嘢咧，同我哋以前僆仔嗰時啲士多嗰啲嘢都有幾分相似。食嗰啲嘢，冰條嗰啲咧，好多一啲舊年代。呢度全部都係舊年代，可能啲唱片啊、CD 啊、玩具啊咁樣樣。我以前有呢部打過喎，係啊，插擺。我以前就插部嘢喺上面嗰個玩。寵物小精靈啊，應該都係舊嗰啲海報咧，就儲存咗喺度咁樣咯。佢呢度，One Piece。出到嚟呢度就真係有啲車啦。話呢個叫咩年代啊？70幾年喎，全部呢啲車都係60幾年，1967年，大黑數嚟喎。佢呢度點解啲嘢要整到咁鬼暗？如果夜晚黑咧，單拖喺度咧，恐怖，好似以前啲咩恐怖蠟像館嘅啲咁。呢架正喎，呢架三輪，感覺好似好難反嘅喎呢架。Yokohama 呢個係咩車嚟㗎？點解係？淨係有個 Yokohama，但係呢個係咩牌子啊 ？EV Challenge，Yokohama 出嘅電車。上到嚟係呢度啦，豆腐佬架車啊，豆腐佬。AG86，跟住呢個就係呢個FD3S 啦 RX7。呢個咧就應該係嗰陣時電影嗰陣時嗰嚿招牌咧，就移咗過嚟呢度擺咗喺度啦。即係原址嗰個就冇咗啦，就將佢電影嗰個招牌就拆咗過嚟。即係我哋睇黃秋生同周杰倫嗰套戲，應該就係呢嚿嘢嚟嘅。咁呢一架 E86咧，佢製作車輛應該都係當其時電影拍攝嘅嗰一架 E86咯，就係應該就係原裝版嘅呢架。佢仲有杯水喺裏邊。咁除咗
架86之外，86架 FD 之外咧，就有啲即係其他嘅舊款車喺度啦。哇！有個1970幾年嘅 Fairlady 啊 ，GTR 1973年嘅 GTR， 呢架係咪初代嘅 GTR 咧？其實呢架真係唔肯定喎。呢架係咯 ，GTR 第一代係幾時咧？呢個伊香保人形自動車博物館啊，睇完啦，還 OK 嘅，即係除咗頭文字 D 嗰啲車之外，都仲有其他嘢睇下嘅。經開又過嚟望下啦。其實我到咗呢個石段街嘅啦，不過揾緊停車場，揾個停車場先。呢度揾停車場有啲棘，好似都灰灰地。呢個啦，呢度啦，應該仲有哇，仲有位剩。下面嗰啲嘢敷鬼晒，呢度又敷晒。好似啱啱見到呢度咧，有個位擰上嚟，跟住上咗少少山啦。呢度就有位泊。好，咁啊，而家去呢個秋名山嗰個溫泉石段街。其實我係未食中午嗰餐嘅，順便上埋呢度揾食，係啦。同埋我要揾嗰個係咪叫饅頭咧？應該揾下先，應該有得賣嘅。嗰啲溫泉水喺中間呢條路中間一路流落嚟咯。咁啊開咗呢個窿俾我哋睇。反而呢度咧，佢好多都係啲小食。當我想食小食嗰陣時咧，就難揾，但係當我想食主食嘅時候咧，又冇主食喎。點解咁嘅咧？呢度有啲頭啲嘅蘇芬啲人啦。有啲襟章嗰啲賣，同埋好彩頭先個女仔嗌一嗌，如果唔係我都幾乎睇唔到頭文字 D 嗰個渠蓋就喺呢度。但係點解要係冇着衫嘅？啟介同亮介冇着衫嘅要，就係要揾呢個饅頭啦。Thank you。啱啱頭先經過呢度咧，個伯伯就請咗粒俾我食啦。係啦，雖然我一陣間係諗住一陣間先開嘅。好，上完嚟個頂之後咧，就慢慢行翻落去啦。我係未食晏晝㗎仲。好，睇下有咩行落去。有咩啱食？我頭先見下面好似間拉麵，同埋呢度有個粥湯咯。不過我冇帶毛巾㗎啦，冇帶毛巾係爭啲。而家其實3點半下午茶時間，我而家先食正餐，食個烏冬。食完烏冬出邊先買，出邊好多 coffee shop 嗰啲。呢個咧係一個咖喱麵，類似烏冬啦，係啦，但係佢扁身少少，係啦，佢係少少似嗰啲平時拉麵啲煎麵嘅啫，個結身嘅又唔係湯咁樣，佢好似我都唔知呢個點形容，好似啲芡咁啊，定係咩啊？呢個羹咁嘅結度咯，都 OK 嘅。呢度啱啱呢邊食碗麵。隔離呢度就買杯嘢飲，正。轉翻南先，其實我本身咧有諗過買咖啡嘅，不過咧，琴日吸取咗慘痛嘅教訓之後咧，我今日唔夠眼飲咖啡啊！一陣間又整一杯超濃嘅，仆街！琴晚真係
變相好似瞓得好少覺咁樣。呢個唔知點解擺晒啲浮水鴨喺度，必得神社，搞笑。好啦，咁啊，伊香保溫泉街咧，咁啊行完啦，咁啊而家正式上山啦！上咩啊？上秋名山啦！好，而家賽道嘅逆線啦，上山方向。應該呢度咧，應該會見到啲好多其他過嚟朝聖嘅車啦。咁啊，而家啱啱接近日落時間，應該嗰個畫面應該影出嚟都靚。反而秋名山嗰條路咧，又仲要逆走咧，我唔係太過有記憶嘅。不過去到5年髮夾彎應該就實會認得嘅，嗰度應該就。我知道咧，點解頭先架車甩唔到啊？原來我嗰個防滑我開咗啊，所以佢一度咧唔俾我甩爛架車，所以就轉頭一間熄翻佢，打升啊！一甩就俾唔到油頭先。呢度咧就係個5年髮夾彎啦，而家調翻轉逆走上去，逆走上去冇咁好 feel 嘅，一間轉頭落翻嚟。順翻走落斜方向咧，又唔同感覺。所以咧，佢每一次而家呢個5年髮夾彎一去到直路就要波浪咯，咁短都要波浪咯，頂你個肺！冇啦，足足睇電影都超過20年嘅時間，終於第一次踏足呢度。坑渠過彎嗰度，係嗰啲坑渠過彎嗰啲喎，嚇！好，睇下先，睇有冇坑渠先。冇喎，冇人踩坑渠過彎嘅呢度。呢個隔離先呢度。都行咗幾分鐘啦，但係其實未去到起步點嘅，仲起步點咧一望係認得噶啦。反而個終點咧有時有啲模糊啊，終點有時唔記得咗衝線位喺邊度，但係起步個點咧一去到一定記得嗰個位。熄咗個防滑今次。喂，好多啊，好多啊，好多啊！係啊，個囉柚識走啦！應該到。係啦，哇！呢個係一定大家會認得嘅地方啊！呢個就真係，哦哦！好啊，終於都到咗，睇戲睇咗好多年，秋名山跑道起步點啊！睇動畫有睇過，睇戲嗰個記憶先最深嚇。杜汶澤喺度嗌小心甩尾嗰度嘛，呢個水塔咁多年嚟都仲喺度，應該冇用啦，荒廢咗。不過呢個係一個呢度嘅標誌啊，係啊，呢個位啊咁多年睇戲睇咗咁多年，竟然今日終於都有機會可以踏足呢度，係好開心嘅。哦，跟住呢度行到嚟呢個起步位，行過嚟呢度咧有個牌啦，就講杜汶澤呢啲
呢一度嘅一啲景點，頭文字 D 嘅景點啊，去打卡打嗰啲衣香堡，頭先嗰啲咧地下嗰個衣香堡，頭先影嗰啲渠蓋位，係啦，即係佢分散咗喺唔同位。咁我話係我冇特登走去揾唔同渠蓋啦，係啦，最主要都係上嚟呢一度睇翻晒成條山路起步點，衝落去，跟住衝到去五連發夾灣咁樣。咁而家咧未日落之前咧，我仲要去多一個地點嘅。嗱，呢個就係其中一個頭文字 D 渠蓋，係啦，呢度都係要打卡嘅。我覺得呢個渠蓋嗰幾個咧，呢個係最靚。好，暫時離開呢個起步點先，向反方向走先。嗱，平時打機一定係向落山方向行嘅啦。咁但係咧，我仲有一個想去嘅打卡位置要去，到咗鹿鳴湖啊，即係秋名山嗰湖，揾下先，揾下我想要去嘅地點先，因為我都唔太 exactly 肯定嗰位喺邊度嘅，不過估計應該都喺呢度附近，係似喺前面嗰度，似喺前面。角度啊，似唔似咧？好似喺呢邊。而家我就揾咧嗰陣時電影裏邊咧，拓海喺度食呢個溫泉饅頭嘅地方，應該就係前面呢個位嚟嘅。因為而家我眼見咧，周圍都應該冇呢啲橋，同埋嗰陣時個角度似係喺呢個位影出嚟嘅，所以就應該係呢度啦。下樹咧就買咗盒呢個溫泉饅頭俾阿拓海，跟住之後咧就喺呢度同佢講：我買咗件好性感嘅泳衣啊！跟住之後咧就周杰倫就啃親，咁所以放心，今次我嚟食咧冇人同我講買一件好性感嘅泳衣，我應該唔會啃親嘅。特登個饅頭要喺呢度拆，要感受翻當其時啊拓海嘅味道啊嘛。雖然拓海嗰盒咧係人哋送嘅，我呢盒咧就自己買嘅，所以頭先咧其實個麵咧我未食得話好飽，但係咧都 OK， 就係諗住上嚟食埋呢個饅頭。玩嗰陣時睇電影咧，見到啲鴨仔船啊，其實有嘅，不過咧佢而家包晒喺嗰度，可能而家係因為佢冇乜水嘅關係，定還是而家係已經啲遊客大不如前咁啊，變咗就荒廢咗喺度咁樣。其實喺呢度咧，仲有架纜車咧，係可以搭上山頂嘅。不過上嚟秋名山上山頂並不是我目的咧，咁啊唔搞啦。因為咩？因為趕住車我助手落山。而家行緊呢一節咧，因為我都有啲印象，好似係阿黃秋生揸 A86就話俾拓海聽，即係換咗新 engine 嗰時試車俾佢睇嗰時，好似係行過呢一條路，一條咁嘅大直路，跟住之後一個遠嘅索，呢個我唔太肯定，但係呢個位應該就似係啦，因為應該呢度附近都冇一條咁長嘅大直路，然之後咁空曠咁樣樣。我去翻前面起步個位先。起步點咯喎，嚟咯喎，嚟噶咯喎，坐穩噶咯喎，好快噶噃。好啦，冇嘢做，爽手少少。我趕住車我助手落山。希望後面隻高步頂得住，唔會冧啊！
頭文字 D 嘅朝聖之旅啊，完結啦，告一段落啦。秋名山啊，嗰兩轉爽完啦，頭先成段落嚟都冇車阻，開心啦。咁啊，而家慢慢碌翻去酒店先啦，碌去酒店 check in 先。啱啱就而家黃昏日落啦，爽。呢度應該呢間酒店啊，好，落個車先。哎呀，哇，OK，thank you。今次嚟都係第一次拍呢啲要搭 lift 上去嘅車，要搭 lift 上去嘅泊車位。唔容易啊！呢度望啦，好，就係咁多，出嚟望，照明，好，企光，好，就係咁，啱啱先落翻嚟啦，跟住前面呢度咧就係個車站咯，咁就啱啱浸完個溫泉，出嚟揾啲嘢食先啦。哇！我冇諗過呢度嗰個呢間即係市區嘅酒店嗰個溫泉好乸正，佢有戶外啊，有戶外溫泉喺最頂14樓，哇！一出去嗰時凍到縮埋一嚿，跟住即刻跳落個池度，哇！呢啲先係啊嘛，跟住佢仲要係14樓咧，佢係最頂個位，喺呢間酒店最頂個位，咁啊變咗咧，即係如果佢落雪嘅話咧，啲雪喺度飄落去個池嗰度。可惜而家冇落雪，不過都唔緊要嘅。落雪咧揸車就危險啊！
我酒店行去黃色呢個旺啲嘅區域咧，都係腳程都係幾分鐘。咁啊行過去望下先咯，應該都仲有啲餐廳啊，嗰啲居酒屋嗰啲未閂嘅，話晒喺市區啊。哇！我見頭先我睇 Google Map 好似呢間都高分，睇下先，睇下有冇位先。哇！裏邊好似好多人。即係我覺得比起附近嘅其他鋪頭咧，係人多啲嘅，係啦。同埋呢度啲嘢，我啱啱坐呢度都幾靚，啱啱啲酒樽喎咁樣。我啱嗌咗個牛同埋嗌咗個真鯛刺身咯，睇下佢大唔大份先。試下呢度個鯛魚燒先，唔係鯛魚燒，係鯛魚嘅刺身。平時成日鯛魚燒咁樣，唔係。啱啱叫咗個炒牛肉咯，佢下面有啲芽菜咁樣咯，試下先，應該都 OK 嘅。哇 OK 喎，比我想象中腍少少。我真係諗住佢咁樣出嚟咧，嗰個牛都唔慌會亂去邊，但係都 OK。啱啱係一杯細嘅啤酒，跟住之後佢嚟呢杯俾我先，嚇撚死我！我以為叫杯細嘅係咁細杯，原來佢呢杯係細，跟住之後佢呢杯係送嘅，唔知係咩嚟嘅，試下先。都係啤酒嚟。我自己 feel 唔到有好大分別。Thank you， 拜拜。See you， 拜拜 ，See you。啱啱食飽啦，咁就好啦，都飲到醉啦，咁就返歸啦。你行返過去都係幾分鐘 ，OK 嘅，都幾好食嘅。現在9點幾啦，夜又唔算好夜嘅，不過返去今日都攰啦。今日真係攰，今日成日揸車揸咗幾百公里，係嘛？赤城走2轉，秋明走2轉，所以返休息下啦。聽日早啲起身，食完個早餐就去河口湖。早少少過去咯，早少少過去可以影下相。都有諗過今晚上多次秋名山嘅。算啦，有機會下次先再嚟啦。個人狀態麻麻地，夾硬去我驚聽朝搞唔掂。一輪翻到嚟啦，估唔到妙義有 Nike 車隊之外，呢個妙義之湯呢個溫泉都算係幾唔錯。反而我覺得好過琴日去日光市嗰個原來係壞咗啊！個溫泉係壞咗，所以搞到嗰日係唔熱咯，完全飲飽食咗，翻上去沖埋個涼瞓覺，係咁，明天見。